架勢堂，大家好，暑假又到啦，好多年青人都紛紛揾佢哋嘅暑期工，希望可以喺幾個月裏面揾多啲外快。不過不法之徒就趁住呢一個機會去呃啲學生。今日我會帶大家去睇下一個可憐嘅年青人點樣俾騙徒所騙，呃足佢一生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年青人揾暑期工被騙實咯！喂，暑期工招募熱線。喂，你係暑期工招募熱線，幫我哋啲年青人揾暑期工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就啱啦。我想做暑期工。哦，你想做暑期工啊？暑期工。咁就啱晒啦。咁你想做啲咩暑期工啊？我由細到大呢都覺得，若然做暑期工嘅話呢，我都好想做咩嘅。做咩啊？我怕醜。咁你唔講出嚟，我哋好難幫到你揾暑期工噶喎。我暑期工想做聖誕老人。聖誕老人啊？暑假冇呢啲咁樣嘅工作噶喎。我成日同自己講，若果暑期工可以做到聖誕老人就好啦。我想做聖誕老人，姐姐你有冇聖誕老人啊？冇喎，暑假冇聖誕老人噶噃。暑假冇聖誕老人嘅咩？冇，暑假冇聖誕老人噶。咁我做另外啊。咁你想做啲咩啊？我想拜財神。暑假冇人派財神噶喎。咁啲人咪冇得發達？財神啲嘢新年先派噶嘛，暑假邊度有嘅啫？冇啊？冇啊。賣嘢有冇啊？你一早講咪好咯，賣嘢有。我暑期工我想賣暖爐。暑假冇暖爐賣噶喎，小朋友吓？點解冇暖爐賣？咁暑假熱死辣辣，邊度會有人買暖爐？咁你賣咩呢？吓？係咪？喂？我想做義工。我做義工係嘛？做義工即係咩都做啦，即係唔收錢嗰啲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做義工咁做義工咩？唔收錢你咩都做得噶啦。咩？唔係啊，我淨係做一種義工。咩義工啊？我派毛氈。咁暑假熱啦啦派啲毛氈做咩嘢啫？啲阿公都會冚到熱到死啦。生熱痱嗰啲，仲麻煩喎。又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，你諗清楚好冇？做義工都要諗清楚啊？梗係啦，唔使諗啊。你以為出嚟做嘢好容易啊？我想暑期工，可唔可以？點啊？快啲啦！開避寒中心。避咩寒中心啫？熱死啦啦，30幾度日日，避寒中心開咗都冇人嚟啦。扯避寒嗰啲喎。你係咪玩嘢啊？你嗰啲係咪幫我哋揾暑期工噶？係，頭先一早話咗俾你聽，呢度係幫人揾暑期工嘅。你啲10成9梗係呃我哋啲年青人，呃我哋做暑期工，其實要我哋賣淫嗰啲。我哋冇賣淫喎。我知你一定係嗰啲嚟嘅，係咪？唔係，你唔好咁樣話我哋唔係咩賣淫公司。係你唔怕喎，因為我可以喎。你賣淫？係啊。你賣咩淫啊你？笑吟吟、咦吟吟、油子吟，同埋呻吟。喂，阿媽，暑期工中心話冇嗰種工做。喂，啲暑期工呃人。喺呢個案件，大家睇得到，所有年青人喺揾暑期工嘅時候，記住選擇清楚。記住選擇清楚。今日我哋嘅特輯已經播放完畢，多謝晒大家收聽。